各位街坊望過嚟啊！哇，睇下呢一邊別墅景，冇錯，我哋今日就過嚟睇珠海市區嘅別墅。今期帶你哋睇一套位於珠海情侶路隔籬嘅一套別墅。30個，你冇聽錯，首期只需要30個，你哋就可以攞低呢一套3層嘅別墅。呢度係別墅嘅1樓，我哋上返去別墅嘅2樓望一望。嗱，呢度就係別墅嘅2樓啦。其實係有 lift 嘅，不過我唔中意行樓梯。呢度係別墅2樓嘅第一間套房，可以作為你哋嘅公主房，帶個套廁嘅。隔籬就係第2間套房，呢間房俾你個仔仔住啦，都係帶埋個套廁。最後我哋上返去3樓望一望。雖然有電梯，但我真係中意行樓梯多啲。呢度就係別墅嘅3樓。首先嚟睇返呢邊啦，一個超大嘅露台，我喺度整返個浴缸喺度游水都 OK 喎。嚟呢度就係你3樓嘅主人房，套廁你嘅呢間房，你嘅衣帽間，同埋呢度仲有個隱藏式嘅小露台嘅。呢度就位於珠海市區情侶路隔籬，嗱，嗰邊海邊啦，嗰度就海邊噶啦。首期只需要30個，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別墅。感興趣嘅街坊啊，評論區留言攞資料。